今日早餐係求其喺地鐵站買個北菇雞飯，食飽咗先有力做，等緊車。我個巢要俾人推平咗啦！啲衫我劈埋喺呢邊。尋日食完嗰個辣嘢，而家突然間肚痛咯。佢部機咧成日都冇反應啊！咁樣咯，重開幾次有時得，有時又唔得，而家又唔得。食雞翼同埋雞翼尖有菜。批杯。當我以為一切都完，搞埋新屋啲嘢，然後返屋企休息，然後我就戒親隻手入咗醫院，仲縫咗3針，真係黑到爆咯今日。